Hello， 大家好，好耐冇見啦。咁因為咧，又聖誕啦、除夕啦，咁接下落嚟咧又就快新年啦。咁呢段時間咧，熟悉我嘅人都知咧係比較特別懶嘅，因為呢段時間多數咧我已經係一個進入咗假期嘅狀態啦。咁所以咧就好耐冇拍片啦，真係好耐冇見過大家啦。咁咧今日大家睇題目都知啦，係講積咗呢段時間嘅產品 reviews 啦。咁當中咧有好多就係呢段時間試過嘅試用品啦，同埋我去韓國買翻嚟亦都試咗嘅產品嘅。咁所以今日咧要講嘅嘢非常之多啊，所以咧我哋有啲長話短説，立刻就要開始㗎啦。咁我今日把聲有啲嚟到第一個介紹嘅產品啦，就係咧其實呢個品牌之前已經試過㗎啦，就係 BVC。咁又係佢哋 send 俾我嘅。咁而今次咧佢哋send 咗俾我咧，就係呢個水潤機嘅系列啊，同我之前試過嗰個妝前系列咧有好大分別嘅。咁我總括講我今次試用呢個系列嘅心得先啦。其實咧我自己就覺得咧呢個系列咧就真係比較適合乾機用，又或者係秋冬呢個時間用，同妝前嗰個系列就好唔同嘅。咁呢個咧就夜晚攞嚟用咧，我就覺得個功效會好啲咯，個修護能力啊、保濕能力咧都會比妝前嗰個高嘅。妝前嗰個咧我自己就覺得係一個真係妝前啦、朝頭早啦，甚至春夏嗰個時間用嘅。咁呢個系列咧我自己就覺得佢保濕度咧，其實佢保濕同滋潤度咧都做得唔錯嘅。咁尤其是滋潤度、鎖水度各方面咧都算係高嘅。咁應付到喺香港嘅秋冬天氣咯。初頭咧就用佢啦，就覺得塊面有少少唔夠，依然都有少少甩皮，咁我就以為佢個滋潤度唔夠啦，咁我就走去咧搽完保濕精華之後咧，我就走去搽油，咁之後再搽面霜。咁初頭以為呢個方法係 work 嘅，咁但係試咗幾日之後咧，我塊面竟然爆咗少少咧，有少少嘅粒仔嘅瘡啊，咁即係油得滯，咁我就轉另一個 formula， 咁我就咧用普通嘅保濕面膜，咁即係其實所有開解牌啊咩面膜都得㗎啦。咁我平時咧因為嗰排懶咗做面膜啊，咁我就做翻一個面膜。咁之後咧做完面膜咧，先淨係用呢三支嘢。咁我發覺咧會比用油嘅好咯。咁經過呢個月嘅試用同咁樣測試咧，我就發覺佢個滋潤度、鎖水度都係夠嘅。但係反而保濕度咧就爭少少咯。咁其實保濕度大家話係咪爭好多咧？要用其他產品去填補呢個少少嘅缺陷咧？其實唔係真係爭好多㗎咋。咁重點講下每一支啦。咁首先咧就係呢支水潤肌嘅保濕化妝水。咁其實呢支咧喺成個系列裏面咧，我覺得就比較平庸，比較冇乜特別嘅一支嚟。大家睇得到，咁大家睇到其實佢個質地就結好多嘅。咁但係咧雖然佢推開咧都係咁樣薄身嘅，咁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咧，佢吸收力咧反而冇妝前嗰支咁好啊。佢吸收力咧就到呢支保濕精華。咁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咧？其實我已經用到嚟依度㗎啦，咁我呢度咧其實有得睇嘅，咁但係可能鏡頭咧見到係成支都係藍色咧，咁就比較難睇我用到個份量啦。其實用咗一半㗎啦，咁其實我都覺得呢個系列咧，除咗嗰支化妝水之外啦，咁其實係呢支保濕精華同呢個面霜咧，個消耗度都真係比較快。佢個質地咧係比較結身啦，你上面都會覺得佢係比妝前嗰支咧黏多少少嘅，但係佢喺我用過保濕精華裏面咧，佢都唔係話係算係好黏啊、好重負擔嗰種嘅。咁同埋佢個保濕度咧，就我自己就覺得就真係唔錯，攞嚟夜晚用做一個保濕啊、修護嘅一支精華咧，其實係足夠嘅。咁我覺得，咁最後啦，嚟到呢個保濕霜，咁其實大家見到佢咧係比較偏細啱嘅。咁咧，大家見到個份量應該好浮誇。嗱，我真係剩翻得咁少㗎咋，所以我覺得咧，依間保濕霜咧嘅消耗度就真係最高同埋最快啦。大家見到我用咗估有1個月或者差不多1個月啦，已經用到係咁樣㗎啦。大家你見到佢咧推開個質地都係好薄啦，同埋好容易推開，同埋呢個咧反而咧，我覺得佢吸收力幾快㗎。而家我咁樣輕輕推開咗啦，其實佢已經吸收咗㗎啦。咁咧佢個負擔感一啲都唔重，因為其實好多人都怕搽 cream 啦，因為 cream 咧
嘅油分始終比較重啊，同個油粒感比較重咧，好多人就覺得黐粒粒個感覺唔舒服啊，又話甚至驚油得滯爆瘡啊。咁我自己用佢咧，佢都係有少少，你用完咧係會覺得有個好輕盈嘅油膜包住塊面咯，但係你係唔會覺得係話好油啊、好油粒感啊，甚至黐頭髮啊，甚至你覺得好重負擔嘅。我自己就覺得咁就講一樣，同樣係 BBC， 但係我係自己自費買嘅，咁就係依啱親潤乳木晚安水凝膜啊，咁即係其實係一個 sleeping mask 嚟嘅。咁依啱咧就係喺我之前就託人哋喺台灣幫我買嘅，所以同香港嘅價錢唔同。二嚟咧，我買嗰陣時咧係買一個每個月嗰啲特定優惠 set 嚟嘅，佢再加支卸妝水咁樣，咁不過嗰支卸妝水我就未用嘅，咁所以咧呢個會係平上加平咯，因為台灣本身咧就係賣得比較平啲嘅。Sleeping mask 嘅用法咧就係咧，你搽完所有護膚品，包括埋呢個面霜，即係包括埋搽埋面霜之後咧，就搽一層好輕薄嘅喺面霜上邊吸喺面，咁就走去瞓覺，就係一個 sleeping mask 啦。咁我自己點解覺得依個方法最平用咧？佢出嚟唔係冇效果啊，咁佢都做到一個懶人 mask 即係 sleeping mask 嘅用效啦，就係一個即係瞓覺保濕嘅功效嘅。咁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個效果就唔算話令我好驚豔咯。佢功效上最顯著嘅一個方法咧，就係攞嚟做急救 mask， 即係咧你一落完妝洗完面就口搽，就真係口搽，完全唔係 sleeping mask 呢個份量，係口搽刮一大篤出嚟，鋪喺塊面度，其實係唔使搽勻都係吸收嘅，係直頭鋪喺塊面度。你見到塊面仲有啲白色都唔緊要，口搽口敷喺塊面度，口敷咁樣10分鐘之後，攞水洗咗佢，即係當一個急救嘅 cream mask。咁之後再搽你正常護膚品。咁我依個方法咧就覺得係至好嘅，功效亦都係至顯著。咁反而咧咁樣當cream mask 咁樣口搽敷10分鐘咧，我覺得個保濕度啊，個急救嗰個程度咧係至高嘅。咁我見過呢個牌子咧係 Dr. Ci:Labo 嘅，咁就係我之前好耐之前買落嘅存貨嚟㗎啦。咁呢支都冇記錯咧，就係叫咩 3D 緊緻精華嗰啲啦，就係一啲抗衰老嘅產品啦。咧就主要咧就擠咗2泵所有嘅份量啦，就咁樣喺捽勻隻手度，就慢慢喺塊面度咁樣印，之後係印壓落去，等佢吸收咯。但係佢呢支嘅質地好薄，好快吸收晒。咁我主要咧就印喺呢啲抬頭呢啲紋啊、虎紋啊，甚至係眼角、尾部呢啲位置嘅，因為呢啲咧係最容易出紋啦，最容易有衰老嘅部分嚟噶嘛。咁後咧就係因為佢夠滋潤度，咁令到我啲光紋少咗出現啦。咁同埋我覺得佢對增加皮膚彈性都唔錯嘅。咁我塊面咧都而家係冬天都可以 keep 住喺脹卜卜啦，同埋冇乜光紋嘅狀態。咁但係就你話firm 啊，甚至係淡，即係抗衰老呢邊咧，咁佢就真係仲未發揮到功效咯。咁接下落嚟依個品牌咧，就係我喺韓國買嘅，咁就係雪花秀啦。咁雪花秀咧，其實價錢比較貴啦，雖然喺韓國買咧就可以平少少，但係其實佢都係屬於嗰個比較貴嘅一個護膚品嚟嘅。但係我自己對佢評價咧，依然都係好高。一嚟我係乾肌啦，其實就唔擔心佢話因為過於滋潤啊，又話係俾中女啊、熟齡肌用嗰啲嘅。咁其實咧我自己覺得咧佢咧暫時喺我身上為止咧都係好夾。呢支就好大熱㗎啦，應該好多人知就叫潤燥精華。咁雖然佢叫精華啦，其實佢係一支基底液嚟嘅。咁呢支基底液咧，其實我喺之前咧2014嘅最愛已經講過㗎啦。咁而家粗略再講少少啦。咁其實呢支基底液咧就幾時用咧？佢就有少少打破咗我哋平時護膚品搽護膚品嗰個程序嗰個傳統。咁其實咧佢就係你一洗完面就即刻用，咁先到化妝水同埋之後嘅程序嘅。呢支潤燥精華再配合個按摩手法咧，咁的而且確咧個面色係有好咗，因為其實你按摩可以促進血液循環，咁可能再加上佢本身入邊一啲成分啦，咁我自己就覺得咧塊面係紅潤咗嘅，咁對呢個血液循環呢樣嘢咧係有幫助嘅，所以咧都推介咧，如果大家用呢支嘢咧，一定要配合一啲按摩嘅手法去用，唔好話就咁喺度打
打圈捽咧，咁就會埋沒咗佢其中一個功能嘅優點咯。咁二嚟咧就係呢個就係網友推介我去買㗎。咁呢支咧就係一支 sleeping mask 嚟㗎。咁我 sleeping mask 咧咁就唔係我想象中話嗰啲滋潤嘅功能咯，但佢的而且確如網友所講咧，佢用完之後你第二日塊面咧真係好滑同埋保持到水潤冇光紋嗰個狀態嘅，所以咧我覺得呢個 sleeping mask 咧補水方面 OK 嘅。咁但係如果你話你冬天已經去到好乾啊、好甩皮啊，你搽呢啲 sleeping mask 可唔可以第二朝就改善咗個缺油？而令到甩皮嗰個狀況咧唔係好得嘅，因為我試過啦。咁所以咧搽咗面霜之後再搽佢咧，其實我可以用多份量都 OK 嘅，佢都係依然冇負擔嘅。咁二嚟咧，佢唔會好似有啲 sleeping mask 咁咧，你搽完咧有個膜，你會覺得有個膜吸住，佢完全冇佢個感覺咧。我自己覺得啦，比我用嗰啲面霜更加講原涼。咁呢個咧其實我係喺上年喺台灣買嘅，都係擺咗喺屋企幾耐下嘅存貨，而家係年尾啦，我就走去清存貨咧，就走去用嘅啫。呢支菜瓜水應該好出名，大家都知㗎啦。我真係太耐啦，唔記得咗佢嘅價錢，我每期就好似10零20蚊一支嘅咋，我買嗰時。咁雖然好似冇乜大躍進，但係佢完全冇倒退，係可以令到你嘅肌膚一直 keep 住保濕咯。咁我自己就覺得呢樣嘢已經係佢最大嘅優點，因為你唔期望一啲咁平嘅產品有呢種效果噶嘛。同埋咧，佢係真係幾溫和㗎。咁我即使好乾咧，乾到塊面甩晒皮嗰時，我用佢咧，佢都唔會覺得有吉啊太激進嗰啲感覺咯，係完全冇㗎。佢真係保持一個好溫和嘅狀態，去溫和地幫你保濕咯。咁所以咧依支化妝水我都幾推介嘅。咁我覺得一年365日佢都用得到㗎啦。咁我自己都覺得佢連冬天都 OK 嘅，尤其是推介咧又介紹翻一啲咧係品牌 send 俾我嘅試用品啦。咁就係依個牌子，唔知大家對佢有冇印象，熟唔熟悉啦？咁其實咧我就唔係好識讀係依個牌子啊，我就唔係好識讀佢個名嘅。佢咧算係一個認證嚟㗎，有依個 local 嘅產品咧就即係話佢所有佢嘅產品都係唔用動物測試。咁我覺得依樣嘢好好啦，呢個概念。因為品牌咧依啲認證有乜咁特別咧？雖然佢係標榜純天然，好多個品牌都係咁，但係佢呢個品牌咧係得到一個認證咧，即係依啲認可證啊。咁就係話食咗落肚咧都對人體完全無害嘅。咁佢有2個系列嘅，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所有即係髮質都用得嘅。咁佢另外仲有一個咧就係比較滋潤強啲嘅系列嚟嘅。咁我自己用咗之後咧就覺得佢的而且確咧有啲係似佢所講咁樣，有啲叫做咩淨化咁咧，因為咧我哋平時咧就用好多其他牌子嘅洗頭水咧，都有各樣唔同嘅化學品啦。咁好多時咧，所以成日話唔可以將嗰啲洗頭髮嘅產品掂到頭皮啊，話會傷害咁樣。咁佢依個咧就標榜咧係冇嘅。咁同埋咧，你真係可以咧搽落嗰啲頭皮度嘅。咁我自己用咗咧就覺得個頭咧係清爽咗、輕盈咗。雖然咧我本身已經係乾咧，係乾髮質嚟㗎啦，唔算係好多頭油，甚至有頭油味嘅人嚟嘅。咁但係咧，佢喺我個頭髮身上咧都有好顯著嘅清爽咗、清新咗嘅功效嘅。係唯一咧，因為佢呢個咧就唔係比較滋潤型嘅嗰個系列嚟嘅。咁所以咧因為我啲頭髮都係太旱啦，佢對修護我啲旱嘅頭髮咧嘅功效就唔算好大咯。咁我